Hello， 大家好，我係 Annie。咁咧係相信咧之前咧嗰集嘅神山啦成功攻頂嗰集片，大家已經睇咗啦。係啊，真係好開心啊！咁咧係已經一次咧就係成功登頂啦，就攞到張咧係 colourful 嘅 shirt 啦。咁今集咧就咧以一個過來人嘅身份啦，去咧詳細同大家咧去講下當日咧我嗰個嘅行山嗰個體會啦嘅裝備啦，有啲咩注意啦，係咧俾多啲溫馨提示大家嘅。咁好啦，咁唔講咁多，事不宜遲，而家我哋就睇下我呢一個嘅裝備先。咁呢一個咧就係當日咧我係拎上去神山係所帶嘅所有嘢。咁我都會咧再同大家講下嘅。咁好啦，首先咧就梗係講下我自己當日個裝束啦。咁我自己就會咧係選擇咧係着一啲嘅運動衣啦。咁個運動衣就都係以吸汗啊、快乾啊為主嘅。而家市面都好多噶啦。咁跟住咧就係一條咧係行山褲，係啦，戶外嘅行山褲。係啦，咁我就唔會建議係着 legging 係全程咁樣行啦。最後就係我呢對鞋啦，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合適嘅行山鞋啦，好緊要嘅呢個真係。咁我自己就買咗呢一個嘅防水係 Cortex 嘅行山鞋。咁跟住咧就係呢一度你見到啦，咁就係有兩個背囊嘅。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我自己係啦，行住山會孭上去，比較即係輕便啲，將啲所需要嘅用品啊、即係錢啊、passport 啊嗰啲都擺喺度，自己孭住嘅。咁同埋你見到啦，梗係要有水袋啦，因為水袋咧行山咧周不時都必須噶啦。因為當你行得攰嘅時候咧，其實你可以即刻有需要嘅時候就飲用，係啦。咁樣水袋好緊要啦。咁跟住咧。就係行山杖啦，一對嘅行山杖都好緊要嘅，特別係行神山，不論你上山落山都需要用到嘅呢一個嘅行山杖。而跟住你見到咧呢一個背囊咧，就係我會係即係交俾 porter 啦去幫我孭，所以我入邊咧就係擺一啲嘅日用品落去嘅。咁跟住嚟到啦，呢度你會見到啦，咁我有自備自己嘅一條毛巾啦，係啦。因為始終我唔知道即係住宿嗰度有冇供應毛巾啦。咁如果真係有嘅又乾淨，咁我用去毛巾，咁呢個我咪會用嚟做枕頭套啦，墊喺枕頭度。咁啊，仲有咧就係防曬，咁呢個就搽身嘅防曬，跟住呢個就搽面嘅，所以有少少 colour 嘅，咁我就會用呢兩支。咁另外當然咧就係太陽眼鏡啦，因為咧即係喺上面咧其實咧冇乜遮擋嘅地方都多嘅，咁所以咧要戴住太陽眼鏡。咁跟住咧就係蚊怕水啦。咁雖然咧蚊怕水咧，今次咧好老實講，我帶咗上去咧，其實冇乜用到嘅，因為可能上邊天氣凍啊，所以就唔係好多蚊，不過都帶定啦。另外就係即係你自己用開嘅沐浴露啊、洗頭水啊咁啦，咁同埋呢個就消毒液啦、搓手液啦，咁都會帶定嘅。咁好啦，跟住你見到呢一個咩嚟嘅咧？咁呢個咧就係護膝，係啦。咁我就落山嘅時候咧，我就真係有用到呢個護膝。咁亦都有另外一款嘅，呢個都係護膝嚟嘅。咁呢兩款你哋都可以考慮啦，可以用。咁另外呢個咧就係尿袋，係啦，即係隨身嘅叉電器。咁我除咗帶電線喺住宿嘅期間叉電嘅時候咧，咁呢個咧即係隨身叉電器都會袋住啦。咁另外咧就梗係帽啦，防曬帽，同埋都係防水嘅。咁另外頭燈啦，頭燈好緊要啦，因為頭燈你攻頂嘅時候咧，真係冇咗佢唔得嘅。跟住同埋咧，因為上神山攻頂嗰係比較凍啲啦，咁所以一定要有頂冷帽，係啦，保暖你個頭同埋耳仔。咁另外呢一個咧水樽咧，就係按你自己需要帶啦，我自己就會帶埋上去咧，因為即係天氣凍，都真係想飲啲暖水，同埋咧用呢個水裝咧就倒落去我自己水袋度都方便嘅。咁另外你見到啦，襪啊梗係要啦，係啦，即係帶多兩對上去啦，咁就係都係吸汗啦，同埋係厚少少嘅運動襪啦。另外手袖啦，咁手袖咧就係我都係做親戶外嘅活動我都會帶噶啦。咁除咗防曬之外咧，仲有個方便性，陣間會介紹嘅。咁同埋呢一個咧就係頸巾啦，咁我就唔特別帶冷嘅頸巾，但係呢一個對我嚟講都夠保暖噶啦，都係攻頂個加上去嘅。咁另外呢個行山褲啦，係啦，咁我自己行山褲咧都有帶兩條替換啦，比較彈性啲，戶外防曬保暖嘅。咁另外呢一個係啦，呢個咧就係風褸，亦都係我嘅雨褸啦，因為佢係 Gore-Tex 啦，都係防水、防風。咁中間呢層咧就係一個輕便嘅羽絨啦，咁就係上山嗰日會加喺中間入邊嗰度嘅。
咁另外一對手套啦，又係必須㗎啦，因為你攻頂嘅時候咧係手腳並用嘅，有好多地方咧都係用手套咧要掹住嗰啲嘅麻繩咧嘅時候咧就保護你對手啦。咁另外呢一啲咧係就你按你自己個人需要而帶嘅。咁我自己帶咗少少呢啲食物啊，即係糖啦，咁朱古力啦同埋餅乾係啦。咁糖咧就係有鹽分嘅糖，咁因為如果你真係流咗好多汗嘅話咧，其實可以即刻咧吸收翻咧適當嘅鹽分啦。咁你有啲人咧會帶100 Plus 啊，或者係寶礦力開粉開水上去嘅。咁而呢一個眼罩啦，瞓覺用嘅眼罩同耳塞啦，同埋呢一個潤唇膏都係按你自己個人需要帶啦。咁同大家講下呢個頭燈啦。咁咧我揀呢個頭燈咧，其中一個原因就見到咧，發現佢咧係可以校角度㗎，調校角度。係啊，大家睇唔睇到啊？咁同埋提大家咧，要帶定多2粒咧後備電針，係啦，上山記住。好，咁而家咧就同大家講下咧，當日咧我攻頂咧係點樣着啦。咁首先入邊咧都係着一件咧運動嘅短袖衫，跟住咧中間咧就係加呢一個嘅輕便嘅羽絨啦，作為保暖嘅中間嗰層。咁跟住咧就外邊咧就係着呢一個嘅係防風啦。同埋咧係防水啦嘅一個係風褸，係啦。咁呢一個咧風褸咧可以講多少少嘅。我自己比較咧，如果係即係買一啲嘅功能性嘅衣物啦，特別係戶外啊、行山啊呢啲咁樣嘅話咧，其實咧我會揀一啲咧比較好啲嘅牌子啦，同埋係真係會貴少少嘅。咁但係咧係值得嘅，因為我想話俾大家聽咧，我呢件咧褸咧其實已經着咧超過咧5年以上㗎啦，係啦。咁同埋如果你怕凍嘅話咧，你哋都可以咧係加暖包或者係暖手蛋咁都得嘅。咁咧而家咧我就講下咧嗰個嘅手袖除咗防曬之外啦，我今次發現咧一個嘅好處同大家分享嘅。咁咧當你咧即係行上山嘅時候啦，咁當然會越行就越熱啦，行到出晒汗喎。咁如果呢個時候咧要你咧擺低晒所有嘅嘢，除晒件外套，跟住咧去除入邊嗰件長袖衫咧，其實係咪會好唔方便？咁如果我手袖嘅話咧，就會係我咁樣褪個手袖出嚟，係啦。咁因為我入邊已經着咗短袖嘅運動衫啦，咁呢個手袖就已經袋住，咁其實就已經可以係啦，好輕便咁樣去繼續去行咯。咁但係你入邊又已經係冇咁熱咗咯。咁所以咧呢個就我發現呢個手袖嘅好處。咁咧而家就係講翻呢一個嘅係頸巾啦，多用途嘅頸巾。咁其實可以咧係護頸啦、索汗之外咧，我上到宮頂角咧我就咁樣咯，有咁樣遮少少，係啦。係咁你擋少少風，其實已經好 OK 嘅。咁另外呢一個背囊都係嘅，咁佢咧間隔咧都好足夠啦，亦都可以擺到呢個行山杖啦。而最緊要咧就係可以擺到水袋，咁方便我咧行山隨時需要飲水都可以即刻飲到啦。好，咁同大家咧講完咧呢一個嘅係裝備啦，當然我帶啲咩分享咗之外啦，咁咧就係最緊要而家咧就要同大家講呢一個牌啦。咁呢一個咧就會係你咧係登記咗之後咧，第2日出發之前咧係個導遊啦就會俾你嘅。咁呢一個咧其實咧就係登山證嚟嘅，係好重要嘅，就等於咧你上山咧嘅身份證一樣。基本上咧我自己咧除咗沖涼啦，同埋咧係瞓覺咧會除低之外咧，基本上都攬住喺個身度咧就會最安全。因為咧你要係用佢嘅證啦，有你後邊嘅資料啦，咁咧去做登記，咁咧最後咧你先至可以咧攞到你嘅 shirt 嘅。咁都想咧藉住呢條片咧多謝2個人嘅。咁首先咧就係咧嚟自佐科新山山父子嘅哥哥，係啦。咁咧多謝你啦。咁咧當日咧都幫我咧拎住部機啦，去咧用多啲唔同嘅角度咧去拍啦。咁令到我呢條片咧睇到嘅人咧嘅觀眾咧都會睇得舒服開心啲嘅。咁同埋咧仲有咧就係我嘅 Mountain Guide Porter 啦 Hills 啦 Terima kasih Thank you so much。咁我咧呢一個嘅係3日2夜嘅係登神山團咧，就透過咧呢度嘅朋友咧介紹我咧係呢一間係啦旅行社，咁就係Ohana係啦，咁去報嘅。咁咧我覺得係揀旅行社去報咧就會係方便啦。咁除咗呢一間之外咧，另外一間咧有間出名嘅就Adita啦，咁咧都係可以幫手咧去做呢個登神山嘅團啦。咁係3日2夜嘅。咁第1日咁咧就係佢哋會去咗機場度接你哋先嘅。咁接咗你哋之後咧，就會咧係同你哋去食 lunch。咁食 lunch 嘅途中咧，其實已經去往緊呢一個咧昆達山嘅方向㗎啦。咁亦都係神山嘅山腳啦。
咁咧就嗰度大概咧海拔咧都有1500以上高，咁就俾你自己咧係第一日嚟講咧就係身體一個適應啦，因為始終都會有高原反應啊、高山症咁樣噶嘛。咁你適應咗個身體咧，咁你跟住咧就會第2日、第3日咧就會好啲啦。咁佢呢一個嘅團咧就包咗咧係2晚嘅晚餐啦、2日嘅早餐啦，同埋一個 lunch box 啦，仲有咧就係你攻頂之前半夜嗰一餐都會包埋嘅。好，咁咧第一晚咧其實咧就好簡單啦，咁你係攞咗房之後啦，咁其實喺附近行下啦，咁其實就已經係要早啲休息噶啦，因為你第2日咧就要行呢一個6 km 啊嘛，登山都有啲嘅時間限制嘅，如果唔係咧過咗啲時間咧就要咧額外收費嘅啦。咁攻頂咧我哋2點半開始出發啊嘛，咁你咧要去到嗰個check point 嗰度咧去登記咧嘅話咧，嗰個時間咧就係早上凌晨5點前咧就要上到去嘅，過咗5點咧你先上咧又係要俾錢啦，額外收費。咁翻落嚟啦，記住咧就唔好咧喺個頂度喺個神山頂度咧逗留太耐啊，因為咧你係要預翻時間咧係10點半之前咧就要落翻個 Red House 嗰度咧去 check out 攞翻行李再落山嘅。咁落去山嗰度啦，咁落翻個6 K 啊嘛。咁去翻你嗰個 gate 嗰個閘嗰度咧，都係要5點前咧就要到噶啦。如果唔係咧，都係要有一啲嘅額外收費。咁另外注意咧，就係咧我自己覺得啦，嗰個嘅 porter 費用係啦，真係唔好慳係啦，因為咧佢係雖然佢係呢一個嘅馬幣14蚊就係1 kg 係啦，咁我就6 kg，咁所以咧就俾咗84蚊啦。咁咧其實係來回嘅 two way 嘅。咁如果你係唔選擇去用 porter 嘅話咧，都可以。咁但係如果假設啦，你自己孭完，真係行到去一半，你覺得好辛苦啦，其實你都可以揾個 porter 啦，去幫你孭。不過到時咧嗰個收費咧，因為已經冇得再稱你行李啊嘛，咁佢哋咧就會劃一收費咧，就可能係馬幣嘅140蚊至160蚊不等。咁咧就係到時你就一定要俾呢個數佢哋幫你孭咯。咁都係 two way 嘅。咁另外留意嘅地方咧，就係如果你真係落山嘅時候咧，真係可能體力不抵啦，或者真係唔小心扭傷咧嘅話咧，佢哋都可以孭你落嚟嘅。不過呢個咧就係要收費嘅。咁咧就係500蚊啦，500蚊馬幣至600蚊馬幣咧1 K 係啦，1公里。咁你6公里咧就即係其實係3000幾蚊馬幣㗎啦。咁咧係啦，咁呢一個費用咧都真係唔少嘅。咁所以記住咧，行山嘅時候咧，真係咧要量力而為，同埋慢慢行，小心啲行，最緊要安全至上。咁第2日咧就係咧係你瞓醒食完早餐之後咧就要行6 K 嘅。咁我自己咧就係提翻大家啦。咁頭4 K 咧其實咧就係如果你哋本身有行開山，而又喺香港嚟講啦，行山咧係行到3至4星嘅話咧，咁其實頭4 K 咧都係容易嘅。係啦，都係比較啱你哋行嘅。咁但係去到咧後尾嗰2 K 啦，咁特別咧係1.5 K 去到就係最後嗰500咧，其實真係咧係辛苦嘅。咁嗰個辛苦位咧就係因為佢啲級咧好大石啦，即係好大級啦，啲石好大嚿啦，同埋係比較直啊，嗰條路係比較直。咁同埋咧個海拔越嚟越高，咁所以咧去到後邊嗰2 K 咧，其實真係一定要注意自己嘅身體啦。咁喺我咧去計劃咧去行神山咧之前咧都有做一啲嘅功課嘅。咁我發現咧就咧係比較咧即係少係香港人啦，或者用廣東話形式咧去介紹咧係神山嘅。咁大部分咧都可能係普通話或者英文為主。咁所以咧我今次咧就好想咧係去即係詳細啲去講解介紹翻同埋分享俾大家咧去我行呢一個神山嗰個嘅經過啊經歷啊等等咯。咁有少少嘅 tips 咧提醒翻大家啦，咁記住咧行山之前咧就係要即係剪好晒你嘅腳甲啦，因為咧你腳甲太長嘅話咧，尤其是落山嘅時候咧係好大機會咧因為你個腳趾係咁頂住個鞋嘅前頭咧，好大機會反甲嘅。咁同埋喺我咧預備行神山呢段嘅期間啦，咁我都有咧特別咧去訓練自己一啲嘅係肌肉嘅，咁包括咧就係嘅 core muscle 啦，同埋嗰個嘅前大髀嘅肌肉啦，同埋小腿等等。咁所以咧我除咗跑步之外咧，因為跑步可以練氣啦，咁同埋咧行樓梯係啦，我特別咧就係行樓梯行多咗，同埋咧行個樓梯嘅時候咧就係咧行大級啲，咁咧係等身體咧可以鍛鍊同埋適應翻好似咧你上緊神山咁樣。
咁上神山咧，有好多人咧都會好擔心咧，有呢一個嘅高山症發嘅。咁好彩啦，我自己咧就係冇呢一個嘅高山症發咗出嚟啦。咁咧我亦都知道咧可以咧有一啲嘅預防咧高山症發嘅藥物啦。咁喺市面上你可以買到嘅。咁但係留意翻咧，如果呢啲藥物咧都有唔同嘅副作用喺入邊啦。咁最緊要咧都係咧喺行山嘅時候咧，你哋自己咧真係要去留意自己嘅身體。如果咧一旦你哋覺得有頭痛啦、頭暈啦，甚至乎咧係嘔吐嘅話咧，就真係要停一停，係啦，唔好勉強夾硬再繼續上山嘅。咁最難忘啦，行神山咧就梗係咧係攻頂上去嘅睇日出嗰一幕啦。因為咧咁近距離咧去咧接觸大自然咧，就算幾辛苦都好啦，都係值得㗎。因為咧我而家咧都仲係咧記住咧嗰個幕咧就係喺同一個天空咧，你見到月亮喺你嘅左手邊。而你嘅右手邊，你嘅日出就係徐徐咁樣升上喺你個雲海上邊咧，嗰個顏色咧，嗰個變化咧，到而家咧都好深刻。咁我相信咧，你哋一路同我睇住咧，個感覺咧都係好似咧已經喺個神山嘅山頂咁樣啦。咁最後咧提翻大家啦，行神山咧呢條山徑咧都真係咧唔係你想象中咧咁簡單咁容易嘅，千祈唔好咧去輕視咧呢個嘅山徑，雖然得8.72K。係啦，因為對我嚟講，我自己咧都覺得真係喺我人生暫時啦行過咁多山嚟講咧，都最辛苦係呢條㗎啦。咁佢個辛苦位咧就係喺第3日最辛苦就係因為你係一直喺個山頂度，你攻完頂啦，其實就係直落翻係啦，6K落翻去山腳嗰度。咁樣你呢一日咧最後一日咧，其實咧就係最辛苦嘅，因為咧係行咗成10幾個鐘山啊嘛。咁行神山咧都有咧係分咧季節性嘅。咁其實成個神山咧，佢全年都開放啦。咁我自己個人咧，真係好強烈咧，係推薦你哋，如果中意行山嘅你哋咧，一生人咧都真係要嚟行一次神山嘅。咁我好開心啦，今次咧就已經係完咗我呢一個嘅係啦願望清單之一，就係咧可以攻到頂行神山啦。好啦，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都希望呢條片咧係幫到大家啦。咁如果大家咧嚟神山嘅話咧，都預祝大家咧攻頂成功。咁記住咧留意同我分享你嘅喜悅啊。咁如果你哋咧有啲咩嘅需要啦或者問題嘅話，關於係神山又好，關於沙巴都好，都歡迎你哋留言話俾我知。咁好啦，咁咧希望你哋中意呢條片啦。咁如果中意嘅話咧，咁記住 like 同 share 啦，同埋訂閱我頻道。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